我都係由我進入 New Skin 認識嘅，咁佢係非常之有動力啦。咁我覺得咧佢直情係一個激勵大師啊，同埋每每咧佢都係會走喺人前啦，同埋好鼓勵啦。咁到底佢又點樣睇呢個 PCMIO 嘅市場嚟緊？我哋點樣可以知道啲重點咧？咁謝奶熱烈嘅掌聲歡迎我哋阿 Vin 老師，佢係法蘭西聯同石家莊嘅老師。老師們咧俾我今晚分享我覺得我真係好感恩啊！我本身係一個欽點華僑，大家都知啦因為所以我今日要用少少嘅 PowerPoint 嚟講一講，因為重點嘅話咧，我驚我嘅廣東話搞唔掂啊，會窒我啲咁我而家要用 PowerPoint 講一講咁因為我自己本身係一個傷殘人士啦，但係我唔相信自己嘅命運都係咁嘅。我覺得我哋都係好勤力嘅，為咗家庭啊，為咗自己嘅未來嘅人生努力嘅人嚟㗎。所以我係非常幸運，我遇到我人生嘅導師，我嘅Jackie 老師，我要俾PowerPoint老師控制㗎。呢個 Jackie 老師而家千萬名金面人啦，同埋阿羅老師，我非常尊敬嘅老師，因為冇佢哋就冇我哋。因為佢係俾我知道做 New Skin 你一定要做一個企業世界企業咁樣做，所以老師們咧都係咁認真、咁努力、咁專一㗎，淨係好勤力嘅做好呢個平台，我咪跟住咯。所以咧，老師嘅颶風專才培訓中心培訓咗咁多嘅百萬嚟嘅名人，咁多嘅領袖，咁多嘅環理領袖啊，同埋各種嘅領袖喺度，即係話明我哋嘅嗰個方向係 work 嘅，我哋嘅 New Skin 咁宏大嘅嗰個事業再加埋我哋颶風嘅專業嘅訓練，我哋肯定每個人都可以做得到。我覺得我非常幸運啦，我冇離開過颶風，我冇離開過 New Skin， 而家 New Skin 創作咁偉大嘅一個創紀啊，我哋叫做就係 PCMIO。咁我哋喺呢度上個星期即係老師們咧，颶風嘅老師們又係帶頭攞啦，嗰個叫做 PCMIO 全球第一批 PCMIO 只有20部，咁我哋香港我啲嘅老師們又係攞啦。咁我哋咧係點啦？我哋係即係颶風嘅一份子，我哋係做緊 New Skin 嘅，我哋都係跟住老師攞，我哋又跟住攞噶啦。我知道在座好多人都攞到噶啦，攞資格，因為我啲颶風係話俾我哋聽最好嘅未來係點樣行，我哋咪跟住咯。所以咧，有資格嗰啲真係我哋都係12月9號，我哋終於攞到啦嚇，2500蚊嘅 PCMIO， 因為咧好緊要，因為咧我哋係今個月係最後一個月嘅嗰個考核啊，一定要爭取。今個月好多公司嘅 promotion 咧，我哋一定要攞，因為當你攞到 PCMIO 咧，你就會知道啦，你真係打開晒啦呢個財富之門啊！全球嘅財富喺你手上，呢個唔係小事，係真係用心去了解下咧，你就知道呢啲係好大嘅件事發生喺我哋 New Skin， 即係好彩我哋仲喺呢度做緊 New Skin， 我覺得非常感恩喎。我哋呢樣咧好感恩咧，我哋都係大家都聽到㗎啦。不過我覺得咧，我好幸運咧，我尋日都聽到呢個任一平博士，我諗大家都喺度聽㗎啦。我見到公司嘅高層都嚟聽呢個喺台灣嘅一個。有啲嘢咧，我想同大家分享下，因為有啲知啊，有啲我哋又不停嘅加新嘅知識，因為呢個始終係最新嘅科技喺我哋手上。佢已經講過啦，而家世界上咧，我哋每一日都係被自由基不斷嘅累積咧，係令到咧呢個自由基嚟咗呢度污染啊、吸煙啊同埋壓力啊，我諗香港人太大嘅壓力啦。同埋日曬雨淋啊，你正常嘅細胞都係可以氧化，氧化係可以改變嘅。氧化咧，再蘋果即係氧化咗，我哋可以滴下檸檬，就可以可以抗氧化嘛。咁人咧係用咩？好多人就用維他命 E、維他命 C 嚟做抗氧化，係得唔得？都有效。不過最好嘅係用咩啊？類胡蘿蔔素啊，叫做 carotenoid。呢個係一個分子係非常之穩定嘅，係黐喺我哋嘅細胞嗰度，變成我哋有好強嘅抗氧化嘅網絡咧，保障我哋嘅身體健康，我覺得好緊要喺呢度。所以咧，
頭先Carol 老師都講過啦，呢個即係我哋每一日都係30萬億喎，哇！我哋而家夜晚啦，我已經被攻擊咗咁多次咯喎，慘啊真係啊，慘啊，驚唔驚？驚，好驚，因為咧自由基係令到我哋產生咗好多嘅病痛，所有嘅起碼所有嘅病全部都係因為自由基嚟產生咗，哇！我覺得我哋幾感恩啊！啲科學家話俾我哋聽係咁嘅，原來我哋都唔知點解會關節炎啊！原來你真係同你嘅飲食有關喎，犀利喎嗬！所以而家咧90%嘅成年人係全球㗎啦，唔夠食蔬菜生果。咁喺香港梗係慘啦，香港係90%嘅成年人唔夠一啲礦物質啊，即係鈣質啊、咩鐵質都唔夠嘅。所以我哋係點樣方向行咧？咁而家咧原來香港係好俾叻喎！半年啦，已經花咗185億嚟買健康產品。我又唔得啊，冇人知，我食咗算數啦，就係咁樣啦嗬。咁咧呢個我哋嘅頭先Carol 老師都講過啦，我哋係用嗰個超廣播麗紋 RAI 嘅技術，係咩我都唔知，我都有就係學，我唔識講，不過個公司咁樣講，我就咁樣講，係嘛？咁因為而家咧就係全球。佢話最新嘅資料就係全球嘅斯坦福大學同埋上海交通大學同埋韓國大學咧研究出嚟咧，因為飲食咧係令到我哋同 PCMIO 嘅指數好有關係嘅喎。我哋嘅飲食靚咧就係原來我先發現啦，食太多嘅紅肉咁咪雞啊，冇食咁多喎。原來即係我哋嘅下邊嗰度，唔知係咪真？唔知係點樣啊？即係咁樣嘅數字出咗嚟啦，嗬！仲有咧，原來年齡都有分別嘅喎，嗬！今日都冇講啦。嗱，小心啊！好多人中意捱夜啊！捱夜你睇下，你 check 到全部係低啊，嗰個分數。運動係好緊要㗎。阿龍老師成日叫我哋運動，而家知未啊？運動真係指數好高啊！我即刻行路啦，今日。仲有咧，我話俾你聽啊，皮膚巢皮嗰啲皮膚嗰啲咧，你睇下56歲一樣嘅年齡啊，但係咧佢嘅分數仲唔一樣，所以唔可以令到皮膚要巢皮嚇，唔可以要皺紋啊嚇，咁啊你健康又好些。你哋聽下啦，嗰個人一平博士嗰啲好非常好。原來咧呢個係 PCMIO 犀利度咧可以 check 到我哋身體嘅健康喎，好多指數都係大家都知㗎啦呢個呵。咁呢個好緊要㗎，好緊要㗎。因為公司已經出咗咧，到而家都有70份啦，按照40年去研究啲抗氧化。但係咧，而家最犀利係咩？白皮書喎，白皮書係已經公佈咗我哋呢啲嘅論文喎，叫我講我哋係智慧健康全生命週期嘅健康管理。哇 ！PCMIO 人氣係邊啲咧？我聽一平博士講，人氣就 CNN 電台嘅報導中時。哇！如果 CNN 電台係全球咁樣放咗我哋 PCMIO 嘅論文，我哋係咪發達啊？ Yes. 哇！大家拍手啦，為自己啊！哎呀，我覺得我幾開心啊！我覺得我非常有福㗎，我非常有福。所以公司咧而家出咗咧方案啦，係點樣健康啊？全球而家最大嘅問題就係健康嘅問題㗎啦。最大嘅問題老化，所以呢我啲老化唔緊要㗎，你會老㗎啦。但係咧，我哋可以用你嘅身體嘅胡蘿蔔素咧嘅水平咧嚟令到我哋嘅老化嘅能力咧唔好咁快。所以咧，我哋係點樣咧？就係用呢個最簡單啦，就係用嗰個 PCMIO。如果我哋自己用一個 PCMIO 喺屋企，係咪你可以啊？如果全家萬戶個個都用，係咪好犀利啊？人人都可以 check， 一早起身就 check 啦。哇！我嘅胡蘿蔔指數夠唔夠啊？唔夠，你係咪要搏命做啲嘢啊？係咪啊？即係夜晚夠唔夠啊？係咪要瞓好啲啊？唔好捱夜啊！捱夜都驚啦，快啲 check 一 check 嗬。仲有情緒管理啊！你知唔知香港好多人好多情緒嘅問題㗎？所以咧呢啲見 PCMIO 好大嘅市場啊！我啲數就係知道啦，身體嘅嗰個方面指數之後咧，我哋就即刻行動嚟改變我哋嘅健康，係咪好犀利啊？係。我覺得非常好。哇！呢啲公司最新出嘅呢啲都係幫到公司嘅產品，係幫到我哋真係可以令到我哋自己健康㗎。所以咧15秒咧係呢個叫做咩啊？叫做我哋健康嘅管家。叫做管家，日日係 check 住我哋用生命健康。咁咧我哋咧，我覺得咧，如果我哋有呢個 PCMIO 嘅話，我自己咁樣諗啊嚇，哇！
我發達啦！尤其是我係第一批嘅攞到，我發達啦！我下啲話俾人哋聽，所以咧我哋係咪呢個夢寐以求好震撼啊？我哋要去嗰個邊度啊？你喺邊度啊？係咪好有信心去啊？係啦，今個月開始考，咧，你就可以做一個最好嘅叫做咩重要計劃，你就可以攞到360度係見到激光喎，係咪好犀利啊？成晚唔使瞓啦嗬，咁咪好靚嘅覺得。所以咧，天命年出我哋都有希望可以去嘛。所以我覺得咧，商機係市場嘅最大嘅一個窗口。如果一啲把握住，我哋嘅未來真係無限大㗎。我今日就分享到呢度啦，多謝大家，等陣老師。